歡迎大家嚟到夢味 Up 啊！今日我哋揾到俊樂嚟同我哋做今次嘅 podcast。Hello，我係全民造星錄嘅99個參賽者之一，33號嘅 CL。呢啲嘉賓真係好，我乜都唔使講已經自我介紹定啦。係咁，俊樂想了解多你少少，相信你嘅粉絲啦，都會想知道點解你會想行唱歌或者做明星呢條路咧？咁其實唱歌咧就真係本身係我嘅興趣嚟嘅，即係就好中意唱歌啊！細個即係開咗 YouTube 就係跟住唱，但係又冇真係話好認真唱嘅。咁而想做明星咧，就都係喺小朋友嘅時候望，即係會睇電視噶嘛。咁望到哇電視裡面出現嘅嗰啲演員，我覺得我自己都好想喺個電視度出現俾人睇咁樣。細個就有呢個諗法啦。即係你中學其實都已經有去練去唱歌嗰啲，定係？冇㗎，一直都係，但係即係呢樣嘢咧係自己收埋咗喺心入面。係啦。咁喺即係識我嘅朋友啦，佢哋都知道我細個咧係一個肥仔嚟嘅，唔係講笑㗎，係即係好似個波咁樣咯，係有相㗎。係咪抄姜濤啊？依家成功嘅 artist 啊，即係喺即係佢係即係睇先，唔係呢個好危險，好危險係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佢喺香港唔止香港啦，但係喺香港真係絕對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藝人。咁而係你中學又冇即係受過啲好正規嘅唱歌訓練啦，咁之後點解又會即係咁夠膽啊去玩全民造星？即係坦白講，我都有咁嘅諗法嘅。而係我真係成日都諗到跳舞又跳到成日夾拐咁樣，唱歌咧就已經俾中學嘅音樂老師話啊，其實你音樂呢科都可以 drop 噶咯，即係人係冇得 drop 㗎，而係佢叫我 drop 咯，係啦。咁即係正常人，即係我唔知係咪咁樣叫正常人啦，即係我自己都會有啲自卑嘅位，就係我咁樣上到去，好似乜都攞唔到出嚟俾人睇，咁唔會俾人笑咁樣咧。咁我嗰陣咧就即係完全都冇呢個諗法嘅，係去到後嚟咧，即係大概中二開始咧，就真係無啦啦變瘦咗，真係開始高啦，個人開始高啦。咁咧去到中三嘅時候咧，嗰排真係同埋唔知喺疫情嗰排咧，我嗰陣係反而生得仲高嘅，即係越嚟越長我個人。係咪啲疫苗打變異啊？可能係㗎。OK。但係好多人問我點解生得高，就係我會答佢食麥當勞。係細個都睇先。係。會跳得太快，完全唔拉楞㗎喎。生得高同食麥當勞。但係因為我細個咧，每晚咧係都會食佢2盒嘅脆香雞翼嘅，會基本上。OK， 係。然後就我覺得呢個可能係一個原因。咁即係想了解多啲，點解你會有咁嘅，即係一定係有一下撻着咗，你會夠薑去做呢件事噶嘛？你唔會無啦啦，哇！全民造星開始咯，我就去報咁樣，你唔會咁樣噶嘛？係可能身邊有啲人推你，定係你本身已經覺得今次係一個機不可失嘅一次機會。係嘅，呢件事咧本身咧係我想做噶啦，而喺佢公開俾人報名嘅時候咧，咁啱同我 friend 成班 friend 一齊出街，咁就佢就同我就講出嚟啦，就話喂，全民造星可以報名咯喎，佢話不如一齊玩啦，我話嚇，咁咪嚇，咁突然，佢話嚇我又報先，你報咗啦，佢話我報咗啦，快啲一齊報啦，一齊玩啦咁啊，咁最後我係翻到屋企，咁我就諗住。真係可以試下嘅，其實即係俾自己試下即係攞經驗又好，見識下個世界都好啊嘛。咁但係咧，我就嗰陣填晒啲資料啦。但係咧，我唔敢撳嗰個掣住，有一個提交表格4個字喺度嘅，嗰個掣我撳完之後，我擺喺部電話喺張台度，諗啊，去啦，撳。咁就交咗啦，但係之後就佢
嗰排咧係冇乜反應喎，咁我就諗住誒應該知咩事啦，但係咩事啊？即係諗住應該即係唔關我事咯，我交完表格咁佢可以唔要我噶嘛，OK 即係唔關我事啦。咁點知好似嗰陣係都過咗2-3個禮拜左右，就收到個信息啊，咁樣寫好似係 WhatsApp 咁樣，跟住咧就寫住敬啟者咁樣嗰啲。咁我就嚇親我，但係我就知道我入咗，跟住就開始有呢個好奇妙嘅一個旅程，呢個造星之旅。咁而據我所知，即係你報嗰陣時，你都要填係你嘅擅長嘅項目嗰啲係啲咩㗎嘛？係嘛？係。你填咗啲咩？唱歌。即係本身唱歌一定係有啲信心㗎啦，都覺得叫做喺自己嘅表演嘅技能當中係有最有訓練過咯。可唔可以講下嗰陣時係唱咗啲咩歌？喺面試嘅時候啦，我係揀咗到底發生過什麼事。哇，好應景喎！同你報呢單嘢係好應景嘅喎。係㗎，真係㗎。然後咧，咁就喺99強入60強嘅嗰個比賽嘅時候，咁就我揀咗沙龍。冇乜特別意思嘅，所以揀咗沙龍。其實就係嗰陣就覺得呢首歌係即係都比較容易少少，即係喺舞台上，即係希望自己就算緊張都冇咁容易炒車咁樣。係啊。咁你依家倒轉頭望翻啦，其實你覺得依家嗰段經歷，你攞到啲咩？即係你都講到自己擴闊眼界咁樣。真係學到嘅嘢真係好多。即係首先啊，我覺得最大嘅得着係我嘅心態咧，就同其他選手嘅心態就有啲唔一樣。我嘅心態咧就係去嘗試啦，去攞經驗咁樣，即係仲係見到花姐，絕對係，即係我幫你講埋啦呢單，真係啊，係 OK。然後咧心態上咧真係咁就即係隨住呢個時間見到其他選手咁樣，我都開始想。即係就算落選咗啦嗰陣，咁我都好想再努力啲去嘗試，所以我完咗之後咧，我係有打算，即係我唔知未來啦，但係我係到依家我都仲會打算會報下一屆嘅造星，即係喺調整好自己心態之後，同埋要再努力啲去訓練去繼續去。如果咁樣講，即係你係覺得今次你係未準備好？絕對係。即係如果準備好嘅話，就屠殺佢哋。即係唔可以咁講，絕對唔可以咁講，絕對唔可以咁講。我都係幫你講埋嘅，講笑。唔可以咁樣講㗎。我知。即係呢樣嘢，我會覺得唔會係有一個叫做準備到最好嘅 moment，即係我會話喺佢出嘅時候，我要呈現到一個更好嘅我出嚟，咁嗰個就係我當下最好嘅時候咯。其實聽你啱啱咁樣講咧，係都聽得出你係唔係好自信嘅啫喎，係嘛？喺唱歌方面，我真係呢方面係真係冇咁有自信嘅。如果跳舞就更加唔使講，因為由細到大都冇接觸過。咁樣，所以喺裡面即係見到哇，嗰個唱歌好勁，嗰個跳舞好勁，哇有啲唱跳都得嘅。咁我會喺度諗，哇咁我同佢哋之間，哇大家99個喺裡面，咁好似都話入咗去啦，但係個差距都仲係 feel 到好大。咁而係你都知道，如果你真係行得呢條路啦，我哋會叫做即係都算係娛樂圈一環啦。你係預咗一定係會俾人 judge 㗎，同埋一定係好多聲音㗎。係呢個絕對係預咗。咁但係咧，我喺直至依家呢個時候啦，我都可以覺得
即係唔知佢好彩定唔好彩。即係我依家暫時嘅名氣都唔係話好特別高啦，但係都好慶幸都會有幾位小粉絲咁樣都會支持下我，咁我都好開心嘅。係啊，可唔可以我都想聽下你係受到啲咩支持，令到你即係都想做翻啲成績出嚟？攞我唱沙龍嗰首歌詞嚟講啦，即係我自己自問自己個表現一定係唔好噶啦，即係就算課觀眾都好。你自己覺得定係你聽到觀眾咁樣講先？唔係我自己係覺得呢個就一定噶啦。咁好其他聲音嘅話，我係暫時都冇，甚至因為我係即係未去到俾人評價添啊。咁但係個節目出咗之後，都有人同我講話，即係都其實唱得好聽啊咁樣，即係收到嘅時候都會覺得都開心嘅咁樣咯。咁你係覺得有啲咩做得唔好？既然你都聽到有觀眾反映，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差，咁而係點解你都會仲係覺得做得唔好咧？最主要原因係一定係我嗰陣真係好緊張，係啦。咁我其實咧隻腳咧就係已經係震得好誇張，真係咁樣震㗎啦，係啊，即係。但係咧即係跟住再加上埋佢啲燈光啊、音效啲啊咁樣，又好似好神秘咁樣，咁我又好緊張啦。然後我會話呢首歌我錯得最多嘅係拍子咯，即係可能即係好普通咁樣唱到即係都唱啱啲音準咁樣，但係拍子錯真係好嚴重咯。即係對一個表演嚟講，呢個都係我近期一直去訓練嘅，即係有在改善緊嘅一個問題。咁想問下，咁其實即係正常依家19、20歲嗰啲，可能正常都仲讀緊書啊，或者係進修緊第二樣嘢啊。點解你已經會想去發展自己嘅演藝事業啊，或者係唱歌嘅事業咁樣啊？點解你係要即係屋企人方面啊，或者你自己會唔會都擔心發呢個即係我 mean 啲咁樣講啊，發呢個明星夢，可能到最後即係得個夢咁樣嘅啫喎。咁首先我覺得至少我可以發過呢個夢啦，即係我有做過，我嘗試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但係如果係唔得嘅話，咁都係對自己一個交代啊嘛，即係我唔會有遺憾咯。點解我細個嘅時候冇去做過啊？咁樣，你就唔擔心可能25、26歲個交代就係都唔係話好高咁樣，你唔會擔心呢樣嘢咩？我會覺得交翻俾嗰陣時嘅自己去決定咯。就係咁咋？就係咁樣。係㗎，我個人係活在當下㗎。OK。咁人哋都會唔會擔心可能身邊或者外界嗰啲聲音咧話你真係又唔算話真係好有天賦喺度發明星夢各種呢啲咁樣，即係你會唔會即係都因為呢啲聲音而質疑自己？好多嘢都可以靠後天訓練嘅，即係好多各樣嘢都咁。當然我天分都好重要啦，但係如果後天訓練嘅都可以做到，咁我都可以去試下噶嘛。咁如果依家咁樣，即係可能當假設有個 offer 俾你，就係可能有人俾個機會你去唱一首歌，而係真係可能喺好大個平台上面，即係當可能 TVB 即係最近有個唱錢個節目咁樣啦，真係當有咁嘅機會啦，即係你都會照去做咗先嘅。我會啊，會嘅，我會啊。你唔擔心第一 level 1就已經俾人 ban 咗，跟住啲人喺度話邊個都好啊，你覺得都好嘅，我覺得好啊。點解咧？即係你係即係你又唔係話太自信，而係你好似又唔係好驚俾人哋話。我 enjoy 咯，我 enjoy 做呢樣嘢啊嘛。
即係我係中意啊，就算我可能我表現冇咁好啦，但係我都好中意喺鏡頭前面咁樣，即係呢個係我想做嘅嘢，所以係啊，係啊，feel 到你一定係會擔心㗎，即係我嗰陣都諗咗好多嘢，哇！佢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啊，造星，咁我嗰陣我就算明知我自己一定去硬，我唔會佢 send 咗俾我，我一定會去，但我都係諗，唉，去唔去好咧？即係喺度諗，但我知道自己一定會去咯，即係呢個過程我可以喺度掙扎，但我知自己決定最後嘅決定一定會去咯。何況係一個有咁大嘅舞台，有啲機會嚟咯，都唔捉實佢。真係聽到好好喎！如果咁樣嘅話，咁介唔介意問下你依家仲有冇咩活動啊，或者係有啲訓練係參加緊嘅？我都有 keep 住去學唱歌嘅，咁樣係啊，咁就有計劃去學跳舞啦，同埋都想學，我覺得都係需要嘅。即係如果我要想喺呢一行嘅話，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要有嘅技能咯。即係其實如果依家咁樣聽嘅話，你最終嘅目的係好似想做到唱跳明星咁樣，即係郭富城咁樣。但係我會覺得，即係唱歌係我係一個好中意嘅興趣啦。但係我又冇諗過要靠呢樣嘢去揾食咯，即係靠呢樣嘢揾錢。即係但我會想試下自己靠呢樣嘢去可以做到幾遠，即係自己可以去到幾高咁樣咯。唔同方面嘅路線其實我都好想做咯。例如咧，我有即係一個好細個就已經喺度諗緊嘅一個夢想啦。即係除咗係電視之外，我係真係好想參與到拍電影咯。呢個係我真係一直好想做。唔係去做茄喱啡，梗唔係做緊。唔係，當然唔係茄喱啡嗰種啦。OK，即係咯。喂，你唔好講喎，臨時演員都係演員。係好多嘅大明星啊，好多嘅影帝都可以都係茄喱啡開始做戲咁樣。咁就算有茄喱啡嘅機會，我都會想去試㗎。應該唔難㗎咁樣，即係咁樣講下，應該係，即係但係都要等一啲機會或者係咯。反而呢個我覺得你可以唔使等，你可以接觸多啲。係。我嘗試緊㗎啦，我努力緊㗎啦。OK。因為據我所知咧，臨時演員嘅話咧，其實即係好多平台都會揾緊一啲，係啊，即係。睇下你，因為更何況你嗰個即係好突出啊！因為你嘅身高啊、外表啊，其實各方面都好突出。即係其實仲有好多即係未必係好重要嘅角色啦，又一啲臨時演員嘅角色都一定會揾緊你呢一類咁樣咯。係。所以如果你真係想可能去到大熒幕嘅話，或者其實唔使大熒幕，我哋依家都係。絕對係，絕對係啦，十分之榮幸㗎，咁又冇咁講，能夠受你訪問係，哇！我哋冇都唔知點除翻落嚟啦。呢個我講事實嘅啫。OK，係啊。咁即係都聽到好多，其實你係好想係喺鏡頭前面有演出嘅機會。無論係咩機會都好。係㗎。咁可能我依家俾個難題啲嘅你啦，依家可能有個唱歌嘅機會，而係同你依家一個即係唔好話好重要嘅角色啦，即係可能一啲有幾句對白嘅臨時演員嘅角色，咁你會揀邊個先咧？即係要你咁樣揀，都係鏡頭前面嘅喎。即係唱歌。係啊，唱歌同埋係啊，但係唱歌係我自己嘅舞台，咁。應該唔會係大合唱嗰啲嘅，即係如果我會覺得咯，如果我嗰個嘅表演啊，或者即係嗰個台，我係一個可能唔好話自己唱晒成首歌啦，即係可以喺幾個人裡面，我可以有
幾句嘅，即係可能幾 part 啦咁樣，即係可能剪到出嚟都有10零秒嘅，咁我會選擇去呢邊咯。明白，完全。即係覺得係啦，呢個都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俾自己去繼續接觸啦，繼續去嘗試，繼續挑戰咁樣。咁你對於你嘅粉絲啦，你有冇話咩想有啲好嘅嘢回饋到俾佢哋，定係即係例如我係你嘅粉絲，進樂，哇，進樂！咁我覺得咁你都可以提出下，你又想得到啲咩回饋嘅，但係我咁樣啊，咁又冇，係咪先？即係因為點解會咁樣問咧？就好似例如日本啦，或者係韓國嗰啲啦，佢哋即係對於粉絲啊，佢哋有獨特嘅文化嗰啲噶嘛，即係無論錫唔錫粉絲啊，或者各種乜都好啦。咁而係可能你現階段都已經有一班小粉絲咯，所以我哋唔好即係成日諗到我係姜濤，我先有一班大粉絲，我先會叫嗰班粉絲。其實我覺得任何一個角色大小都好，總會有支持你嘅人。咁而係你對於佢哋，你係有冇咩嘅諗法？即係必須好老實咁講啦。有時候都喺度諗啊，點解會係我咧？即係呢個係我真係好老實講嘅。但係即係我又會，但係換個角度諗喎。如果即係咁，佢哋既然有想支持我嘅點，咁即係代表我都有地方係做得好㗎啦，代表我有地方係吸引到其他人㗎啦，咁我咪繼續做更好咯，咁咪自然會吸引到更加多嘅粉絲咯。OK，我回味緊佢呢句説話，我諗住係抄低咧，遲啲對翻我啲粉絲講。係好啦，咁你仲冇咩想補充多啲啊？即係可能對於你之後嘅演藝事業，或者係唱歌嘅事業，都係 keep 住去令自己進步咯。無論係唱歌啊、演藝，唔會俾自己喺呢方面停低腳步咁樣。而係進步係諗住進步到去邊度？就係今日，啱晒拍子啦！進步係定係？咁要睇下個目標係 for 每一日啊、每一次啊，定係每一年咁樣咯。我成日都會諗一啲就算短期嘅目標咁樣，就會自己記住喺個腦度啦。我哋簡單啲，一年嘅目標，即係唔使好大嘅，係啦，你可以簡單，可以分享多啲自己一年嘅目標。咁我講下今年先啦，因為我其實我真係會每年都會記得喺個 notes 度嘅。咁今年嘅話，我一定係繼續練好拍子先啦，即係呢個真係必須係十分之重要。咁之後就會想接觸多啲幕前嘅工作啊，或者機會都係咯，就會想繼續去接觸多啲咁樣。另外就係要操多啲嘢，要努力做 gym。嚇親我，差啲想講 cut 啦，操多啲嘢，呢啲唔出得街㗎。唔係咩人諗咩嘢咯？Sorry 咯，係 OK，即係 OK，明白嘅。即係喺身形上都會想有更好嘅體態。係。好。咁應該你仲有冇嘢想補充？應該冇乜想補充啦，係嘛？差唔多啦。好啦，明日辛苦晒你。冇咁講。希望大家繼續關注你哋嘅星星男孩進樂。今日嘅夢寐一就到此為止。Thank you。拜拜。